兒揾飯腳食爆你個胃。咁今日個飯腳係阿媽溫小上，我哋今日去食襟江酒家。Let's go！Let's go！一入到嚟就同真水喺推車仔點心度揀點心啊！哇，那都已經拿不到了。幫我睇一個，這個要嗎？呢個我也想要，大包。拎滿咗一台，我哋就開始瘋狂食啦！要飲茶梗係要飲茶啦，開始前沖翻杯茶飲先。燒埋，食完梗係出去再攞啦！我哋仲喺車仔檔攞咗啲煎蘿蔔糕。咁多樣嘢，我最中意佢哋嘅半肥瘦叉燒，肉質軟嫩，外皮帶有微焦。我剛剛的燒賣